即係今日我哋繼續翻嚟拍呢個直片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照計都係喺我屋企樓下呢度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嚟到依間好品嘅嘅餐廳啦。咁佢依間好品嘅餐廳咧，咁佢都有呢啲下午茶餐嘅，主要都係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度咧晚餐嘅時段都會有呢啲嘅飯類嘅炒粉麵飯啊，嗰啲都有嘅。咁佢呢度炒飯咧，佢都會有啲咩菠蘿雞肉炒飯啊、涼州炒飯啊，嗰啲都有嘅。係啦，咁同埋呢度都有呢個嘅優惠套餐嘅系列啦，呢啲炒小菜啊，嗰啲都有嘅。咁呢度咧就有啲早餐嘅系列啦，咁呢度就係早餐嘅一啲系列選擇啦。咁同埋咧呢啲係極力推介嘅，有呢個風絲三文治啊，咩豬扒包拼沙律啊嗰啲嘅。咁呢個炸雞髀配呢個嘅薯角啦，同埋呢個嘅朱古力醬嘅西多士嘅。咁佢今日嘅晚飯系列咧，咁就有啦。咁呢度就包埋湯啦，或者嘢飲嘅，咁特飲就加7蚊啦。咁我哋買到翻嚟之後啦，咁今次咧我就嗌咗呢個乾炒牛河啦。咁好明顯個 packing 咧都 pack 得好嘅，其實。咁今次呢個湯咧，咁就係一個呢個嘅咩？咁佢呢個湯咧，估計應該係咩豬骨湯、咩瘦肉湯啦，咩唔知咩瘦肉湯啦，估嘅啫。咁今次我就嗌呢個乾炒牛河嘅，望落去呢個飯盒設計咧，都係有啲似平價茶餐廳嘅飯盒嘅設計嘅。咁我哋就開出嚟俾大家睇落去。咁望落去咧，佢啲河粉咧都炒得，我覺得佢都炒得幾好嘅。咁同埋都有幾嚿牛肉喺面啦，都有應該有成3、4嚿咗兩嘅牛肉係，唔係應該4、5嚿咗咯，估係。咁同埋都有啲芽菜啊，或者有啲葱喺度嘅。咁呢一試啲河粉啦。河粉嚟講咧，食落去咧，其實都幾彈牙嘅。咁同埋呢個河粉嚟講都唔會話太過腍嘅。跟住我哋就試一試呢個嘅牛肉啦。我哋就牛肉嚟講咧都幾煙韌嘅，肉味都可以話食得出嘅。跟住試一試啲葱啦。我哋就葱嚟講咧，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個葱咧，其實都算香嘅都。跟住我哋就試埋呢個芽菜啦。我哋就芽菜嚟講呢，我覺得都幾 OK 嘅，咁同埋都幾爽口嘅，都幾爽口嘅啲芽菜嚟講。跟住我哋就試埋呢個湯啦。個湯飲落去呢，其實呢係好淡味嘅，係冇乜味嘅，我唔知點解。咁但係其實啲料呢，咁就其實雖然有個骨啦，咁但係不過係冇乜肉嘅，俾嗰啲部分，同埋俾啲料呢係根本係唔係太啱我，唔係太啱我嘅心水啦。最後試埋呢杯凍開力啦。咁呢，其實呢杯凍開力呢，我覺得甜度就啱啱好啦，同正常嘅茶餐廳水準。咁但係不過呢，飲管方面呢，佢都係俾翻呢個紙蓋嘅。咁同埋呢，佢有啲餐廳係用呢個嘅膠杯裝啦，多數呢都係用呢個紙杯啦，同埋一個膠蓋冚嘅啫。咁但係佢呢度呢，佢又係全部都係膠嘅系列嘅。咁試完頭先嗰間嘅好品啦，咁頭先嗰間好品餐廳呢，出品細相嚟講，我呢絕對冚得住個保價嘅。雖然佢就大概55蚊啦，咁凍飲嚟講就加3蚊啦。咁同埋佢包埋呢個湯嘅，咁個湯嚟講就冇乜味嘅，咁當然就比較差咗啲啦。咁同埋呢佢個凍開啲嚟講，我覺得同出邊正常嘅茶餐廳嘅水準都差唔多嘅。係啦，咁同埋呢成個份量嚟講呢都絕對夠飽嘅，男仔食晒成個嚟講。咁其實呢個份量嚟講呢，我覺得佢今次俾嘅料呢，佢呢都 OK 嘅。咁起碼牛肉呢有成4、5嚿啦。咁同埋呢佢嗰個
佢嗰個其他配料方面咧，例如佢嗰啲芽菜啊，或者啲葱嚟講嘅話都比較足夠嘅。咁如果大家想試下嘅話，你可以不妨過去試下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就節目到此為止啊。如果大家中意片嘅，拜拜啦！follow Facebook 我 Hisman 同埋訂閱我 channel。有啲咩留言嘅，咁喺下邊度留言就同我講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唔該，拜。